可唔可以再表演咗一次頭先徒手揸生鐵鑊啊？走開啊！好煩啊！買嚟炒雞啊！不過啊，已經變咗紅色同埋綠色交匯嘅時候啦。人哋阿老師喺度落住。點啊？冇影低佢啫，驚炒錯啊嘛。哦，你影佢哋嗰啲。哇！落咗多辣椒啊！俾你睇，你啦。嗱，睇呢個。老師嫌我煩。點啊？開得未啊？好啦，好好收啦。嗰個紅色好似冇炒過咁喎。你炒快啲啊嘛，好快啊！係啦，炒快啲，快啲！嚟！但係揸鑊坑嘅就明顯就係一個外行人。見咧兩隻手指。咁樣應該用呢個咩啊？碗力。你翻去練下想像下先啦。一實㗎嘛。好。開得未啊？應該差唔多啦，係嘛？我由於炒咁耐啊，覺得。好啦 ，OK 啦。而喺屋企咁樣啊，餓死啊！咁先翻嚟就整喺邊啊？爆一爆啲葱啦。唔得，我要抽起呢個先㗎。係啊，咪抽起咯。你擺側邊啫嘛。之後甩手跌鬼晒。你唔緊要喎，再炒過啦，睇下起碼夠。我哋不起晒油啊！我知你入呢一條係啦，懟落去咯喎。係，爆佢。佢有少少。幾粗？嗱，粗嘅原因咧，唔係因為係結果人嘅問題喎，係準備食材提供嘅主辦單位咧，嗰個薑太厚。薑太厚，我唱首歌嚟聽。我唱首歌嚟聽下。這就是薑太厚，薑太厚。頭先咧，老師咧，薑絲同埋呢個分開嘅。蒜片係分開嘅，睇嚟真係好趕時間。我哋喺度全場。而家佢唔知做咩，根本就唔知係炒乜。哇！有幾大條喎，個薑絲。喂，我容許加翻啲油好似好啲，等炒雞真係冇油。咁你哋而家係咪真㗎？喂，差唔多啊。喂，我哋未整過芡㗎嘛？整過啦。整咗㗎。因為時間關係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落啦，落雞啦。喂，不如問下老師，老師啊，咁樣會唔會太少油炒雞咧？咁啊，梗係少一啲啦。係嘛？加翻一茶匙。一茶匙啊。一茶匙唔係一湯匙，我細仲你？炒餸就係靠感覺㗎啦，喂，燶晒啦嗰啲薑都已經。不如等我炒雞啦。好。好啊，交俾你。